你屌你冇黃之鋒仲話叫人哋咩要奮起抗爭，屌你老味要腦筋啊大佬！屌唔係啦，黃之鋒嚟，你而家喺美國啊嘛，屌你舊軍你係拿啲咩嗰啲咩 M16翻香港咯？喂，屌你老母黃之鋒真唔係，你黃之鋒真係冚家富貴嚟嘅。嗰頭上去英國同人哋講完話美國同你講完話就係幫啲和平抗爭嘅示威者，依頭同人哋講奮起抗爭喎。屌你老母，你唔好咁濕鳩啦，好唔好啊？大佬啊，要撈筋啊，大佬！掹啲槍嚟先講啦，你唔好喺度講話淨係支持啲和平示威嘅抗爭者，你唔好同人講咩奮起抗爭啦，好唔好啊，大佬啊？即係你照下塊鏡咧，自己講乜撚啦，大佬好嘛？哇！即係錯撚咗底啫。我係更加難嚟咗啊！你屌你黐線嘅，你依頭講完就叫人，即係依頭講完話就係支持和平抗爭嘅，依頭低頭叫人哋奮起抗爭。屌你係咪咩奮起抗爭啊？瞓覺起身咁樣去抗爭啊？屌你啊！精神分裂，黐撚線又奮起咁和平抗爭。屌你冇綁手綁腳咯，打個交叉咯，咁撚犀利係咪先？屌你冇切咁樣咯。屌唔係你叫黃之鋒好撚似嗰啲左膠嗰啲咧，屌行山步鬼一鬼。屌你老母剃頭啊，黃之鋒做河圖咯真係，屌你老母閪啊！屌你老母！唉，有夠喂，學啲範圍咁樣，大家一齊坐。阿辣雞哥好似啤你哥上身。你係咪有啲私怨啊？喂，唔係啊，冇咁無恥啊！做人屌你！啤你哥唔同噶，啤你哥嗰啲講咩？中國人嘅賤，屌咁樣噶嘛？唉，屌你老母！中國人嘅賤，屌你咪，呢啲先係啤你哥啊！即係我意思係唔好叫人咩奮起抗爭，你都冇承擔嘅你，屌你人哋同你奮起抗爭，再就係同人哋外國講話，我哋淨係支持叫人哋支持和平抗爭嘅示威者，屌你啊！暴力嗰啲唔係抗爭啊！同埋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啊？其實我哋香港抗爭咁失敗啊，竟然大陸有單成功咗喎，係清遠咧之前話起垃圾站咧，咪好多人搞到暴動咁樣嘅。唔係啊！而家啱啱有個消息出咗嚟，話佢哋竟然成功令到政府放棄咗起呢個焚化爐喎，係冇用噶，冇用噶！你停咗焚化爐冇用噶，屌你！因為佢轉個頭就第二度起噶啦，清遠隔離咯。個問題，但係起碼嗰度嘅居民成功咗啊嘛，係起碼清遠隔離個小三峽。唔係啊，個問題你哋大陸，你哋中國抗爭嘅嘢係攞咩啊？推土機鏟泥車啊嘛，屌你老母！香港淋水你都係暴力抗爭啊！屌你老母！你真見超多暴力抗爭啊！你唔好叫人支持佢啊嘛，黃之鋒。喂，老豆，黃之鋒喺度講埋呢咁嘅嘢，喂，你有冇去過探監咧？我想問下阿之鋒哥，即係俾人捉咗嗰啲坐監嘅旺角嘅事件嘅被捕者。旺角嗰啲全部暴力噶嘛，探乜撚嘢啫？屌佢最撚和平噶佢打下叉嘅啫嘛，屌唱國歌咪擰轉頭咯，屌你老味啊！你真係情何以堪啊！你叫真係踎緊監嗰啲人大佬。屌嗰啲意思啊！就算聽到佢嚟話探監，我都唔撚見佢啊！屌你老母真係，喂你好驚心啊！你走去外國，你尋求幫助，你唔係咁撚啫尋求幫助噶嘛？屌！你派兵入嚟啦，就係咁樣啊！你冚嗰啲抗爭者於不義咯喎！屌話嗰啲係暴力嘅，你唔抵幫嘅，你咁撚樣講嘢㗎？喂，然之後佢又叫人走去咩奮起抗爭，真係好撚嘢喎！即係你即係叫佢踎啫，大佬。即係屌你老母精神分裂到你，即係咪喺朝頭早係之鋒，夜晚河童咧？